多謝大家嘅嚟臨。我首先係想邀請大家咧企起身，我哋咧記住呢1分鐘，我哋用1分鐘嘅時候咧，我想邀請大家咧為嗰160位寶貴嘅人命喺火災罹難嘅寶貴人命同埋相關嘅，按你嘅感動，即係為家人啦、為周圍嘅等等，我哋1分鐘，我哋有個默禱。天父，多謝你垂聽我嘅禱告，求主聖靈你繼續帶領我哋喺呢個咧隨時會有即係我哋預測唔到嘅事發生嘅呢個世界，教我哋點樣將你嘅話語化成咧我哋呢個今天生命嘅盼望，奉主耶穌名求，阿們。好，請坐。嗱，咁我首先簡介今次咧，我會用嘅方式咧，主要都係希望同大家互動下，所以咧，我最主要咧係會用 PowerPoint，就係希望透過 PowerPoint 講嘅。你哋下載咗嗰個嘅有一張紙嘅幾頁嘅紙咧，嗰個你只係當做 footnote 就得㗎啦。即係我講到某一點，有啲乜嘢嘅詳細要睇嘅，或者一啲嘅引文咧。就喺嗰張紙嗰度 ，OK。我諗大家咧都會同意係會要應用聖經嘅，但係我哋讀經，我哋而家有一個危機，有啲危機，我觀察到咧有啲危機嘅出現係點咧？好似頭先嗰陣時，我哋發覺咧，我哋社會有好多需要，我哋好多嘢人要救，好多咧荒謬嘅嘢咧，我好想扭轉過嚟。我哋好似救火員一樣，我哋好希望咧 fix 到一啲咧錯謬嘅嘢。其實你見到咧，從譬如用今次嘅即係火災事件，你睇見其實成個香港嘅教會，唔單止我哋神學院同埋其他嘅機構，其實係好主動去做好多嘅事情嘅。基督徒關心社會係多咗，但係好得意喺同樣嘅時候咧，我觀察到另一個現象咧，就係好多後基督教國家，包括我哋呢個前殖英殖民地嘅香港，我哋有好多嘅接觸聖經嘅機會嘅呢啲嘅社會，但係我哋聖經嘅文盲咧係越嚟越嚴重嘅。嗱，聖經嘅文盲嘅意思咧，即係指一啲好基本嘅聖經知識。曾經有英國做過統計，問佢試下訪問下啲人嚇，英國係以基督教做國教嘅。10誡請講其中2誡，門徒請講其中2個門徒嘅名。4福音書請講其中1卷。即係呢啲咁基本嘅讀經咧嘅常識咧，其實係越嚟越嚴重。係冇人識，即係唔識嘅比率係越嚟越高。所以其實而家我哋唔係活喺，我似乎發現我哋唔係活喺一個反基督教嘅社會，係一個完全唔理、唔知道或者唔理會基督教教義嘅一個社會。我哋資訊越多，好細心去讀經嘅信徒係越嚟越少。咁我發覺咧，我自己反省翻嘅時候咧，我就睇翻即係耶穌嗰個撒種嘅嗱。首先講明耶穌撒種嘅比喻唔係咁解㗎嚇，即係下邊我唔係解耶穌撒種嘅比喻。下面我就講耶穌撒種比喻講嗰3個，即係令到人聽唔到神話語嗰個態度咧。我借用佢嚟同我哋今日我發覺去解釋點解我哋好想實踐信仰。但係同時又唔中意或者唔會理會去睇聖經。咁我留意到咧，即係同樣係有即係撒種比喻咪有3個問題嘅，跟住第4個就好土啊，係咪？好嘅土壤嚇。咁澄清我係唔識種嘢嘅，其實，所以全部係借用嘅。咁佢講到我哋先睇到，我留意到有啲乜嘢讀經嘅危機。呢個係我發覺耶穌嘅比喻俾我哋有個智慧。喺嗰度講到咧，撒種嘅比喻唔係講4種人，係講4種聽道或者對待神嘅話語嘅態度。態度不同，產生就有不同嘅結果。所以呢個我反省翻點樣喺今日我哋可以避免或者去至少認定我哋呢錯謬嘅態度，以至我哋可以好自然嘅係由聖經落到
去實踐或者活用。嗱，第一個發覺嘅危機咧，我自己留意到嘅就係咧，聖經咧好似同聖經研究啊，好似同實踐神學係對立嘅。嗱，我曾經咧喺網站咧揾個 AI，咁我打過兩個聖經研究、實踐神學。嗱 AI 話俾我哋聽咧，哇幾試正嘅喎個答案。嗱佢話咩咧？嗱聖經咧就係解釋咧係啲乜嘢，同埋點樣讀聖經。實踐神學咧就係集中咧應該點樣去做，兩者係互相依存嘅。聖經解釋咧係實踐神學嘅根基，提供真理，確保應用係忠於神嘅話語，唔係非個人嘅偏好。實踐神學咧就係思考我哋而家應該點樣去生活，呢個真理對我對教會對社會意味住啲乜嘢，同埋實踐神學咧係喺當下嘅處境同埋文化社會問題反思，由翻去聖經文本進行神學反思，係一種從實踐到神學反思嘅互動方式。你覺得啱唔啱啊？我覺得好啱嘅噃。即係又講到實踐神學聖經係互為表裏，整體最終目的都係幫助信徒生命改變，活出榮耀上帝嘅生活。唔係我講嘅，我用 AI 咁樣揾出嚟嘅。但係當我哋但係呢個就係佢字面或者按理念去定義聖經神學同埋實踐神學嘅關係。但係實際喺討論倫理嘅問題上面，或者我發覺討論好多應用嘅話語嘅時候，我哋有幾多去即刻去參照聖經嘅解釋？當我哋討論一啲倫理嘅問題、政治公義實踐嘅議題，我哋有幾多留意到聖經對該問題嘅解釋同埋實用性？背後好可能就係有呢幾樣嘢嘅情況，就係我哋。第一，我一睇，聖經解釋我哋知㗎啦，我哋知聖經係點講嘅，但其實我哋唔知。其實我冇嘗試翻去，即係當我遇到個實踐嘅問題，我哋比較少翻去聖經嗰度去揾有相關嘅答案。我好容易就得出個結論，聖經講嘅嘢係幾千年前嘅嘢，同我今日呢個有電力有電燈又有即係又可以上太空依個現代嘅世界咧好唔同嘅，所以聖經講嘅嘢，請要留翻喺聖經世界。我哋今日要另覓他途去揾出一個實踐嘅方式，同埋呢個最後尾就我講到話，事實上連我哋好多時基督教會嘅領袖我坦白講我自己我越嚟越多有個聖經文盲嘅問題。或者偏食嘅問題，我真係試過問過因為有啲教會同我去傾出年去教聖經嘅嘢，咁佢哋都講，但係我問佢，你有冇考慮教舊約我教舊約都得㗎，我講解舊約聖經都得㗎即係如果喺傳道人嘛，即係我唔係嚟講一個專題嘛，我係嚟講信徒培訓嘛。咁佢哋試過有3間嘅教會都同我講翻，係我哋過往嗰幾年開福音書嘅開好多，開保羅書信嘅開好多但係舊約經卷咧，我哋過往幾年咧都開得好少，即係唔知有1卷咧定2卷係講舊約。我即使新約咧都係開福音書嘅好多，書信嘅好多，舊約咧就詩篇嘅好多。咁但係譬如士師記或者五經喺主日學裏邊咧，你開咗可能都冇人嚟上咁不如唔好開啦。偏食嘅現況，或者可能就係因為我哋好想應付面前嘅需要，而我哋忘記咗咧，其實聖經係有一啲嘅嘢係可以幫到我哋有個 principle 唔係聖經嘅學者幫我哋，而係聖經本身係有啲嘢可以幫我哋。呢個就係所以點解好似第一個嘅路旁咁，就聽完你可能睇咗聖經，但係好快就忘記，因為
你存住一個，我哋存住一個前理解，冇用嘅，同我哋今日無關。第二個我觀察到嘅危機嘅，或者即係我留意到嘅一個問題啦，就係好似第二個土淺石頭嗰個土壤嘅態度。我哋好想去睇重我哋而家人性嘅需要，或者當下社會嘅需要，就蓋過聖經嘅挑戰，只為人們咧說好話。簡單嚟講就 proof test， 其實唔係淨係 proof test 嘅，而係甚至係好字面，聖經係咁講啊嘛，而攞個字面嗰句，其實係對應緊佢想做嘅嘢啊，即係我老婆你係要順服我噶嘛，我話事你要聽啊，又跟我揭個以弗所書5章俾我老婆聽，proof test 即係堅決我嘅需要係啱聽嘅，我會講多啲，提多啲。嗱，呢個問題咧係其實唔係今日㗎，喺教會歷史都常常出現。通常咧係幾時會 proof test 咧，或者幾時會睇重而家嘅社會需要多過睇聖經嘅教導咧？通常咧就係教會傳統禁止唔做嘅嘢，但係而家我覺得時移世易，我需要放寬更加多自由去做嘅，通常就會用呢個 proof test 去做呢個嘅方法。我舉個例子咧，就係關於英國17世紀嗰個嘅奴隸買賣，或者即係禁止奴隸買賣呢件事件。大家有聽過 Amazing Grace 嗬？嗰套戲 William Wilberforce 聽過嗬？係嘛？即係英國好努力去爭取禁止奴隸買賣嘅一個嘅基督徒參議員。OK， 拍過片㗎啦，即係拍過電影。但係 Amazing Grace 嘅作者 John Newton 牧養嘅，其實一個信徒領袖嚟嘅。我初頭以為咧我初頭睇咧都以為係原來英國應該一路傳統咧都係有人口買賣嘅。但係阿 Wilberforce 咧就廢除咗佢。我細心睇翻歷史咧，其實唔係喎。已經喺1107年咧，喺你哋筆記嗰度有詳細去講下。喺 William Wilberforce 之前啊，其實喺1102年唔係07年 ，Church Council of London 咧曾經咧就已經頒布咗，即係喺嗰陣時仲係天主教，即係都未分啦，即係基督教天主教冇分嘅嗰陣時咧嘅管治嘅教會頒布過一個律令咧，係禁止咧奴隸買賣。所以你話，但係嗰個冇法律效力嘅。不過咁你要知道喺當時咧，教會講嘅嘢咧個影響力咧仲勁過個法律嘅。所以嗰陣時當教會定咗話奴隸買賣係違反基督教教義嘅時候咧，1102年以後咧，差唔多喺即係不列顛嗰度咧係冇乜，唔敢話完全冇啦冇乜好大型買賣人口嘅事件嘅。直到17世紀嗰陣時，宗教改革之後啦，英國就變咗聖公會。但係而且最主要係英國嗰陣時工業革命之後，佢需要好大量嘅廉價勞工，因為嗰陣時大英帝國抗戰啦，17世紀抗戰，佢需要好多廉價勞工去幫佢種糖、種 sugar 或者種咖啡，即係去其他地方。咁於是咧就開始咧，喂，呢廉價勞工喺邊度嚟啊？又唔想賣得咁貴喎，咁於是就開始喺其他啲落後嘅殖民地裏邊，去將嗰啲人販賣做奴隸，販賣翻去另外一啲地方，即係去做佢嘅農田嘅耕種嘅人，或者賣過嚟英國嘅工廠呢個比較少嘅但係都有賣過嚟英國工廠去做廉價勞工。嗰時就係睇翻嗰時好多嘅議會嘅人，佢哋係基督徒，佢哋都係一個民主嘅社會嘅制度裏邊。但係如果歷史你睇翻係好多基督徒領袖，佢就引用舊約某一啲嘅經文，一兩句嘅經文。即係舊約五經都有講話有奴隸啦。我哋今日點解要廢除奴隸啫？我哋人口去買賣嘛。閃含雅弗都有講過其中一個，閃含雅弗其中一個要做好似奴僕咁服侍另外一個嘅人嘅後裔啦，去係爭取，即係由一個禁止奴隸嘅教會教導，
去爭取販賣奴隸嘅自由。William Wilberforce 佢就睇翻聖經講，聽翻佢哋嗰啲嘅斷辯，但係直到1807年，喺佢爭取咗差唔多超過10幾年，先至即係由179係嘛1791，佢去到1807，最後尾就真係立咗一條 Slave for Trade Act 喺1807，就喺法律上禁止任何嘅買賣人口。其實喺嗰陣時，佢唔單止係爭取禁止販賣人口，佢亦都爭取禁止一啲不道德嘅娼妓合法化，即係紅燈區嘅事件。William Wilberforce 佢講過一句，佢話全能嘅神呢，俾咗我有2個好大嘅使命。第一個就係禁止奴隸買賣，第二個就係改革我哋嘅 manners。即係改革我哋呢個社會嘅 manners， 咁就係包括 prostitution， 包括當時亦都有初期嘅買賣。佢好成功，但係我反而會問啦，點解嗰陣時即係從呢個我哋反映點解一個以基督教為國教嘅大英帝國有民主投票嘅制度，但係 William Wilberforce 都要，而且係有先例，教會教導嘅先例，但係佢都要屢敗屢戰咗10幾年。甚至能夠真係廢除翻買賣人口嘅自由呢？嗱，呢個就係我頭先所講。好多時我哋唔好講，但係你唔好淨係鬧嚟大英帝國。我淨係想講話，我哋今日我哋去只係睇重我哋而家時代嘅需要，想要改變爭取多啲自由，我哋好容易我哋都會陷入就係一個土淺石頭嘅應用聖經嘅態度。即係我哋時代啱用嘅，我就攞嚟用；我哋時代而家唔啱用嘅，我哋就即係厭棄或者放低佢。第3個嘅危機就係擔心付唔起代價。我哋成日都聽人講，我哋自己都咁要求你咁樣教導聖經，你咁樣要話教導要咁樣應用聖經，你做到先講啦。你做唔到咧，就係偽善啦。咁所以咧，事實上啊，好多時老師啦、牧師啦，我哋嘅主張咧，我哋的確我哋有更重嘅責任。耶穌亦都的確係責備好多時咧，責備負責教導嘅人咧偽善嘅，係嘛？假冒偽善。但係即使係咁啊，耶穌咁責備多偽善嘅法利賽人，喺馬太福音23章3節嗰度，主耶穌都咁要求門徒，佢話只是佢哋吩咐你哋嘅，你哋要謹守遵行，但係唔好效法佢哋嘅行為，因為佢哋能說不能行。呢個挑戰咗我哋就係話，係咪我哋未做到聖經嘅要求，就能夠降低聖經對受造創傷最起碼嘅要求呢？嗱，副言師有啲情況係的確要求你有 integrity 嘅，你教咗你就要做啦，係咪？你作為一個總統或者你作為一個政治領袖，你講過嘅嘢你又應該要算數啦，係咪？咁某啲情況係啱，但係另一個情況教嘅人佢做唔到嘅，或者以往係一個酗酒嘅人，佢差唔多大半生嘅都係酗酒，結果剛有事，而家佢走出嚟同你講唔好飲酒，咁你可唔可以話佢？你都做唔到，我點解要戒酒呢？喺邏輯上面呢，有一種叫做喺邏輯上面呢，有一種咁叫做 too co-create fallacy 嘅，即係 U2 fallacy，too co-create 識拉丁文嘅請遲啲先糾正我啦嚇，too co-create 呢個 fallacy， 即係你都係一樣。個辯論者就喺辯論嘅過程裏邊，喺你嘅筆記我筆記我有解釋啊，就係攻擊對手嘅偽善，就唔係咧去攻擊或者留意對手嘅論證係咪合理。
嗱，就好似咧，譬如話馬丁路德金講過，我有一個夢，我希望有一日我嘅4個仔女，佢活喺一個國家，唔係按住佢嘅膚色去判斷佢哋，而係按住佢嘅品格去判斷佢哋。No color but character。嗱，呢個係好出名 ，I have a dream 一個講論嚟。咁但係好多時咧有個討論嘅時候就係，後尾咧就發現馬丁路德金原來佢嘅論文剽竊嘅喎，而家證明咗佢攞博士嗰篇論文係抄翻嚟嘅喎。你睇馬丁路德金啊，你都係剽竊高手嚟啫，你都係抄嘢嘅啫，你講嘅嘢咧都係唔成立嘅，都係冇用㗎。以人去廢言。以一個人做唔到嘅嘢，就廢除佢主張嘅嘢，啱唔啱？嗱，呢個咧係令到講解嘅人咧，就好似嗰個喺荊棘裏邊嘅人一樣。哎呀，我都要問下，我哋對聖經嘅態度，喂，我使唔使一定要求要佢哋話我哋一齊學習饒恕啊？某啲情況唔好饒恕咯，係咪？我都做唔到喎，話要彼此相愛喎，喺教會喎，咁我都未必完全愛到晒所有人喎，有啲人零舍難愛嘅喎，何博士好難愛嘅喎，咁我就唔好教彼此相愛啦，你好愛何博士係嘛？但係你前面嗰個同學，你覺得佢好難愛嘅喎，成日長頭髮督親你。都愛嘅。嗱，呢個就會影響我哋呢位同學好好嚇我哋遲啲佢做唔做到都好，佢呢個宣稱係好嘅。OK。嗱，呢個就係講啦，我教導聖經實踐嘅時候咧，我哋有陣時會覺得聖經好違反人嘅自然天性啊，係咪？聖經講嘅嘢咧，同我哋嘅社會嘅需要咧，好唔同啊。我發覺留意到一個問題，就係教會好多時針對嘅嘢咧，即係斥責罪惡嘅嘢咧，往往係我哋唔會犯嘅嘢。教會成日斥責社會好唔公義啊，好唔公平。啲當權者咧對我哋好差啊，因為教會好少當權者。咁教會話，同性戀係神唔喜悅嘅嘢嚟㗎。去教會去發覺冇乜同性戀者。西方教會如是，西方教會講我哋要爭取呢個社會嘅平等公義、分配公義，但係佢係活喺自己已經活咗喺一個好社會主義、抽重稅，大家可以均分財富嘅環境。我好多時即係針對一啲我哋唔會犯、我哋唔需要挑戰去改變嘅行動嘅實踐。嗱，呢個好容易令到我哋教會好似嗰個根荊棘土壤，我哋只係批評論斷其他人做唔到，但係我哋只對自己身處社區嘅鄰舍，我哋變得更加冷漠，或者變到我哋好似要付好大代價，驚做唔到嘅嘢，我哋低調不提。冇錯，我哋唔想口不對心，但係好容易去咗另外一個極端，我容易做咗好有 integrity 嘅小人，或者好有 integrity 躺平咗因循嘅態度應用聖經嘅人。嗱，呢個係我睇到咧幾點咧，即係我發覺而家即係發覺聖經同埋應用，或者好中意應用嘅人，即係好願意實踐嘅人，唔願意去關注成本聖經，或者即使關注聖經，好容易關注某一部分我哋啱聽嘅嘢，或者我哋覺得好有用嘅嘢，即係好 fit 而家我嘅 agenda 嘅嘢，忽視咗其他嘅段落嘅平衡，或者乾脆就講聖經唔係我嚟用嘅，聖經我嚟擺嘅，係擺神台度嘅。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問下大家，他係咪咁嚇？所以咧喺而家呢個時候咧，我想第就喺你附近咧，大概6至7個人咧，6至8個人啊，你一組
嗱，你試下咧去揀其中一個嘅問題去討論。中文喺出邊，英文咧喺你哋嗰個嘅 lecture notes 嗰度，即係嗰個 additional notes 嗰度。喺你哋揀，只要揀一個得，你唔好討論3個，因為我俾得15分鐘大家啫。即係第一個就係帶查經帶查經我即係面對傷心即係受苦，我又討論緊，但係跟住去討論今個聖誕節我有冇應該去報佳音咧？應唔應該獻祝咧？咁我有冇乜嘢嘅經文你會揀嘅？點解？全部都係冇絕對答案㗎。請你唔需要驚嚇，唔係裝大家㗎嚇，係完全 open ended 㗎，冇絕對答案嘅。第二個就係你特別係學生啦，你想寫功課嚇，寫一個創傷輔導環保等等嘅一個功課論文通常要去寫聖經基礎嘅。你覺得喺咩情況之下，你個案反省話你而家做緊，覺得聖經基礎係可有可無嘅？幾時嗰個聖經基礎真係對成個你嘅實踐論文係有幫助嘅咧？點解咧？第三個仲比較闊啲即係如果你中意思考嘅，你可以揀第三嚇。你覺得點為之利用聖經？點為之應用聖經？有冇一啲客觀判斷嘅原則？唔好話俾我聽，何博士講嘅咧就係應用聖經咯。邊個講嘅就係利用聖經咯。你唔好答呢啲嘢呢啲邊個講唔緊要嘅，你要俾一啲客觀嘅準則，大家一齊討論，可唔可以啊？咁咧就喺你附近6至8個人，請我鼓勵大家，即係麻煩老師啦，因為老師一早知道呢啲問題㗎啦麻煩咧，你就喺附近6至8個人，你哋一齊嘅去討論3個嘅其中一個就得，一個問題就得，唔該。好啦，麻煩大家咧，你望到我得啦，可以暫時停一停大家想唔想知道點樣應用聖經啊？之前係批評啫下半段咧，我會同大家講點樣讀經致用嘅方法同埋建議。我有4個嘅心法想同大家分享，喺我自己教或者自己應用聖經咁多年裏邊，我發點樣經世致用，有4個嘅，我只能講我個心法或者態度如果想睇到聖經嗰個實用性或者嗰個實用價值咧，第一個我會同大家鼓勵大家咧就係呢個抽象啲，但係跟住我會講點解咁有重要嘅。你試下代入上帝嘅視角去睇嗰段經文因為咧成個聖經，我想強調咧，成個聖經咧唔係講緊 human history 嘅，成個聖經係講緊 his story。上帝一個點樣成本聖經闡述緊上帝去進入佢所創造嘅世界嘅故事。你諗下，開始嘅第一句係乜嘢？起初神創造天地。成本聖經最尾嗰句係乜嘢？或者最尾嗰段係咩啊？係小人約翰嘅祈禱，主啊，我願你來。我講成本聖經唔係淨係新約，唔係淨係舊約成本聖經都係闡述緊上帝喺人類未存在嘅時候，佢進入呢個世界嘅故事。佢結束到係一個人類未去到一個嘅境界嘅故事，嗰個都唔係咧以人類做主角嘅。聖經闡述一個三一上帝咧為主角嘅世界，並且佢對世界嘅心意同埋目的。喺聖經正典嘅敘事就話揭示俾我聽，歷史係 his story，history 係 his story， 唔係主要嘅，唔係 human story。protagonist 即係嗰個主角係上帝。呢個我係從巴特有一篇嘅文章咧，可以咁講30幾年嚟啦。呢個靠巴當然呢個靠巴有好多嘢我唔同意嘅，或者你真係要食魚甩骨嘅有好多嘢未必係完全啱用嘅。但係喺56年咧寫嘅一篇嘅文章，佢話其實佢呢個係對我今日都係不生受用嘅。佢話咩啊？開始嘅時候上帝創造天與地，
好怪嘅，而到最後尾咧，亦都係好怪嘅，就係話主啊，我願你來一個祈禱。喺呢兩個大嘅圖畫發生嘅，就係聖經嘅一個宏大故事。喺呢個宏大故事，我就見到一個 strange new world， 即係一個奇異嘅新世界，就係一個上帝嘅世界。我哋需要承認，當我進入聖經嘅時候，我哋係配角嚟嘅。所有無論任何一個偉大嘅聖言，都只不過配角。嗱，呢個正正係重要。聖經嘅內容啊，同其他聖典最大嘅分別就係我哋挑戰我哋要 reach beyond ourselves， 我哋要跳出我哋自己去睇翻我哋自己，從呢個上帝視角去睇翻呢個世界，去睇翻我哋。點解以色列人為奴但卻會得到釋放啊？一定有個原因。跟住仲有佢講好多其他事，你可以睇我俾你個文即係個筆篤士啊。啊，點解掃羅會變咗做保羅啊？點解四福音嘅耶穌基督係會咁神聖啊？點解喺拔摩海島被放逐嘅約翰，佢會見到從天而降嘅耶路撒冷呢個聖城啊？點解佢會見到一個新娘去預備新郎？佢一定有原因，而嗰原因就係上帝咯，唔係我哋咯。頭先講嘅所有原因唔係神蹟，唔係乜嘢，而係上帝咯。嗱，所以當我哋談及信徒群體嘅實踐嘅時候，我哋需要明白乜嘢係善啊？嗱，點解會用上帝開始呢？乜嘢係美善嘅嘢？嗱，我哋好容易今日我哋用 common sense 去講咩叫美善嘅嘢，但係你試下諗下，唔同宗教的確對善係有唔同嘅定義㗎。啊，同唔同意？回教講嘅善係五功，仲有好多其他嘅嘢。基督教講嘅善，佛教講嘅善係唔同。而基督教講嘅善就係要從我哋獨特嘅三一神觀開始，然後跟住我哋先至可以從呢個基督教定義嘅善去進入我哋基督教我哋所講嗰個命定，就係對呢個社會嘅文化使命。潘霍華咧喺另外就接住其實佢係接住阿巴特去呢個講呢個奇異嘅新世界，跟住佢就講其實就講究竟我哋應該做什麼啦。喺佢嘅篇文章，佢話上帝其實俾咗至少4個文化命定，唔係淨係俾基督徒㗎，係俾所有受造嘅人類㗎，係包括係咩呢？就係4個嘅文化使命，就係我哋嘅工作、職場，我哋嘅婚姻包括家庭，即係養育每一個人類去成長嘅。喺佢睇嗰個家庭唔係政府整個胚胎嘅整出嚟嘅嘢，而係一個一男一女嘅家庭，每一個人都有呢個權利，有一個男一個女做佢嘅爸爸媽媽，去點樣預約佢去成長，建立佢嘅價值觀。每一個人都需要參與管治。嗱，呢個政府佢係 governance 啊，係真係需要管治，需要有秩序，有個 order， 一個群體去管治嘅。包括換之信義中神學院都有一個 governance， 有個 order， 每個人都需要有參與呢方面。點樣去管治呢個群體，係令到大家更加公平、更加公義。最後就係教會啦，教會係 to all people 嘅。潘霍華佢跟住喺呢度呢個 ethics 啊，佢嗰本書隨後佢就解釋上帝設定嘅工作，上帝睇一個美善嘅工作，同我哋睇嘅美善嘅工作係好唔同㗎。你要記住啊，我哋睇美善嘅工作係咩啊？有錢收唔使做啊，或者有錢收我可以揀乜嘢嚟做，係咪？上帝睇嘅工作係乜嘢？我哋今日睇嘅婚姻又好唔同。上帝睇嘅工作係好有創造性嘅，包括敬拜嘅，包括各樣嘅嘢嘅。但係呢啲命定因住該人或者佢爸爸犯罪，我哋都其實係污染咗或者 distort 咗，係需要教會嘅宣講，需要教會嘅順服，係將佢咧扳翻轉或者回轉翻去活出原本上帝嘅設計。嗱，所以咧喺呢個嘅第一個點解要進入上帝視角，我哋要留意。
我要承認唔同宗教，我哋同途殊歸。我哋留意聖經提到呢事嘅美善目的嘅時候，我哋要分清邊啲係社會意識形態話俾我哋聽嘅事，邊啲係上帝設立嘅基本嘅素質。何謂一個 good society？ 嗱，呢個係近100年好多一啲嘅政治哲學家常問嘅問題。所以社會主義有一個嘅答案，何謂一個 good society？ 資本主義好強調一個 contribution principle。越賺得多，佢應該有 Matthew effect， 可以有更多嘅收入去 reward 佢。自由主義一個社會應該俾每一個人有極大嘅自由，只要佢唔傷害人嘅 ，OK， 唔係殺人放火嘅，就係一個你都唔應該管治佢、管理佢。亦都有社群主義，每個其實過往100年提咗好多嘅美善嘅社會，呢個其中一個禮拜，我哋要翻上帝，上帝點睇？嗱，有兩個嘅近代嘅例子嘅，一個咧就遠古啲，羅馬梵蒂岡嘅聖彼得大教堂，聽過嗬？喺嗰陣時咧就因為同我哋宗教改革好有直接關係。喺嗰陣時其實佢係講到而家回教性個 rationale 係咁嘅，回教勢力而家興起啊，佢講緊個阿拉，我哋需要有啲嘢去榮耀上帝，去震懾依班回教徒。所以我哋要起一個大教堂，所以補贖券啊嗰啲係隨後而嚟嘅嘢嚟嘅，明唔明啊？賣補贖券，補贖券有3個數字係每個補贖券都有嘅。第一個啊，可以贖幾多樣嘅罪；第二個 expiry date 可以贖幾耐。基於2個，第3個數字，呢個補贖券嘅價錢。OK， 即係頭2個越多，最尾嗰個 number 就會越多，咁就可以籌到更多錢去起嗰個梵蒂岡聖彼得大教堂。嗱，呢個係從人嘅答案。如果其實好簡單，如果佢其實馬丁路德或者嗰個就跳翻從神嘅角度嚟睇，我點樣為之一個榮耀神嘅群體？係靠個教堂，因為靠我呢班群體嘅愛與見證。呢個翻返去神嗰度睇。現代呢個問題 ，AGI 一個如果可以發展到 AGI 一個可以同你傾心事嘅機械人，佢係咪一個人？嗱，呢個又係近排成日問嘅，即係當 AGI 越嚟越發展嘅時候，個機械人越能夠俾到反應你，你哀傷嘅時候佢會呵護你，佢係咪有覺醒，有識得反思？咁究竟佢係咪一個人？同樣嘅問題，而家亦都問緊嘅。一個胚胎究竟發展到咩階段，佢先叫做係一個人類？呢個牽涉到我哋墮胎啦，或者我哋創造生命嘅問題啦，或者人工受孕嘅問題啦。兩個都係問緊呢兩樣嘢發展到咩情況，佢算為一個人類？嗱，咁你點界定嗰個係一個人類？我哋基督教，我哋就要翻去聖經嗰度去睇點為之一個按住神形象而受造嘅人類。環保亦都係，舉個例啊，我哋要做環保嗱，其實大部分嘅環保都係講，喂，我哋可以幫助佢呢個社嘅環境可以一個可持續發展，等我哋可以子孫用得多。但係其實近代都特別基督教嘅環保嘅神學家都挑戰呢種諗法，喂，錯嘅。大自然唔係為我哋嘅仔女存在嘅喎，係我哋與大自然去共生，彼此幫助喎。但係點樣可以 decenter 咗人類啊？你要揾個第3點㗎，嗰個就係上帝。即係上帝究竟點睇呢個大自然同我嗰個嘅協調？呢個先至係我哋環保嘅事。嗱，呢個第一個翻返去上帝嘅視角。我第二個咧，一陣間可以再討論下其他嚇，但係佢講即係嗱，第二個嗱，呢個就係睇翻神學上嘅睇下。第二咧就係睇聖經啦。我願鼓勵大家先睇樹林後睇樹木。嗱，咁呢個咧唔多講啦，因為好多時我喺或者我諗聖經科嗰陣時，我哋都會講嘅，即係你要睇成段嘅上下文。
唔係淨係睇成段嗰個論述，有三樣嘢嚇，整體嘅論述。我唔係淨係問佢點解，而係唔係問佢點乜嘢，佢講緊乜嘢。我仲要問點解喺呢個時候去講呢啲嘢，佢有乜嘢嘅重要性，有咩目的？第二咧就係啦，留意有冇一啲嘅目的嘅子句啊，英文希臘文就好多時候好叫啊、以致啊、為了啊，希伯來文都有嘅。第三咧就係睇上下文啦。舊約其實都係我亦都係用呢個角度去睇嘅。舊約舉個例，我舉個例啊，士師記重複咗好多次。而那時以色列中沒有王，各人任意而行，係咪？同唔同意？你可以數下，士師記重複咗咁多次呢句説話，究竟佢有咩目的？佢一路講個故事，講咁上下就插呢句，應該係成個士師記重複得最多噶啦。佢有咩目的？唔係淨係睇參孫，唔係淨係睇某一個嘅士師，而係睇成個嘅士師記嘅敘事。第二個例子，唔知大家睇創世，呢個係我真係自己睇到，同埋後尾討論到一啲應用嘅。創世記38章37同埋後尾39都係講緊約瑟被賣同埋喺埃及嘅故事嚟嘅。點解無端端有個38章講阿猶大去搞佢嗰個媳婦嗰一段離題㗎？嗰度無啦啦，即係上文就講到阿約瑟被賣啊，賣咗去埃及啦。但跟住38章就話，此後猶大咧就出去邊度，即係佢嘅阿哥猶大。又跟住39章就講翻阿約瑟就喺埃及嗰度咧做嗰個波提乏嘅僕人嚇，結果咧就俾佢老婆咧性騷擾嚇，成日勾引佢嚇。講嗰啲嘢根本點解要擺猶大喺中間？咁呢個係我哋去睇，要避免從字義研究咧，淨係去從一個字，我哋唔係從一個字去揾重點，我哋要揾成段嗰個語氣同埋脈絡。我哋要問佢講嘅時候，係要我哋按字面嘅意思去實踐啦，抑或佢係借用字面嘅意思去教我哋其他實踐咧？實踐其他嘢咧？尋日我哋新約導論就討論到一個問題，就係約翰福音嗰個話：我嘅肉係可以食㗎，我血真係可以喝㗎。你記唔記得？咁係咪真係耶穌要教我哋去食人肉咧？咁就我嘅肉係可以字面嘅，佢係指向一個乜嘢嘅意義咧？嘅實踐嘅意義咧 ？OK， 嗱，呢個亦都係同譬如話，我哋話要公平嘅接待唔同嘅人。羅馬書講到客要一味嘅款待，記唔記得？羅馬書12章，你按字面嘅意思，真但凡邊一個同學嚟我屋企，我就要淨係煮一味餸俾佢。字面嘅意思係咁嘅，但係咪嗰度講嘅叫我哋實踐嘅意思咧？咁你要揾出嚟。第三就係要代入原會眾嘅視覺啦。咁呢個就係講到聖經唔係喺真空啊，係寫喺某一個嘅特定文化嗰度。我哋唔用原會眾視覺，即係我哋唔留意原會眾嘅文化角度，我哋就好容易咧解入經嘅。我試過真係有一次係有人一班人查經，查路加福音15章。嗰個人真係突然間問：點解呢個父親咁殘忍啊？即係查浪子嘅比喻。咁我全部都呆咗。原來咧，佢係一個好信奉印度文化嘅一個印度人嚟㗎。佢覺得牛係好神聖嘅，所以佢睇到後尾嗰個浪子翻嚟，個阿爸殺咗隻牛。佢覺得呢個爸點解咁殘忍嘅咧？我哋好容易將我哋嘅文化代咗入去裏邊。典型嘅唔係淨係佢啊，唔係淨係呢個牛就等於殘忍。我哋時代論都係。我哋好容易將我哋而家嘅世界大事嗱，
共產黨嚟啦，跟住有波斯灣戰爭啦，就全部套咗落去啟示錄嗰啲語言，所以耶穌好快翻嚟啦。甚至話耶穌9月20幾號就應該要翻嚟啦。將時事套咗入去，就係因為我哋忽略咗聖經原本係寫俾有班員會眾，去讓佢去實踐做神嘅話。我首先問佢實踐嘅係啲乜嘢？我要有另外一個例子，就亦都係經典嚟嘅反猶主義，即係睇聖經，你睇下講幾多係鬧於猶太人，所以我哋得勢啦，我哋去憎恨猶太人係應該嘅。我哋受苦至復活節，我哋做一啲話劇去揾啲小丑去嘲弄於猶太人係應該嘅。嗱，呢個係喺過往基督教嘅歷史，特別歐洲裏邊常出現，就係忘記咗當初一個猶太人馬太去寫俾一班猶太基督徒，去反省翻我哋自己同胞拒絕呢個彌賽亞嘅錯謬，我哋應該係做啲咩？呢個自我反省嘅文化，佢就將佢變做一個論斷，一個外邦人去論斷猶太人文化。OK 嗱，所以我哋要留意呢個我哋嘅文化個榮辱係喺邊度。咁我冇時間同大家講翻嗰個浪子嘅比喻。有機會嘅，即係你可以睇翻。我想講嘅嗰個其實係最受害嘅，唔係個大仔，唔係個二仔，個主角永遠都係由頭到尾都係個阿爸，而且個爸係俾兩個仔咧係侮辱緊嘅。佢兩個仔都做緊一啲嘢，最後尾係 shame 緊佢阿爸嘅。即係開緊慶祝會，個大仔唔肯入去，成班奴僕喺樹睇住，要個阿爸走翻出去同個大仔去講。喺當時嘅猶太文化，呢個係對嗰個家主個爸爸最大嘅羞辱嚟。所以嗰度唔係講緊個浪子點，唔係講緊個大仔點，最緊講緊就係嗰個阿爸為咗恢復呢兩個仔，肯定佢作為兒子同埋承繼者去付咗啲乜嘢受羞辱嘅代價。Okay? 最後講完啦，呢個例子嚇，雙重羞辱。最後一個嘅就要問啦，我要知道完會眾之後嘅實踐嘅時候，我哋就異中求同啦。我哋有冇乜嘢共同嘅困境？同一位上異中求同，我哋有冇一個共同嘅背景？我哋有冇一個嘅共同嘅核心價值？嗱，如果唔按字面去實踐，我哋就要揾個核心價值點實踐。即係頭先嗰個客要一味嘅款待。如果我唔係話每次煮一味餸，咁究竟保羅叫羅馬基督徒客要一味款待背後嗰個核心價值係乜嘢？咁我哋睇上文下理去講緊係平等嘅愛每一個人，係咪？咁呢個就係核心價值，即係每一個人我都用同樣嘅心情或者態度去接待佢。嗱，呢個就係核心嘅價值。然後最後尾，我哋就要睇到我哋有多角度嘅實踐。同一個核心價值喺唔同嘅，喺歐洲嘅文化，喺中國嘅文化，可以喺唔同嘅實踐方式嘅。所以揾到個 kernel 嘅 values 咧，我哋就應該從依靈活去實踐。簡單嚟講，基督徒要榮耀神。我想問下大家，喺非洲裏邊去敬拜去榮耀神，同我喺中國香港去榮耀神，喺禮儀上肯定有唔同。我好少見喺香港去帶領敬拜嘅男人係着短褲嘅，你有冇見過？因為喺我哋文化，着短褲企出嚟去領敬拜嘅，即使平時着開短褲嘅信徒啦嚇，到佢企出嚟領敬拜，佢都整條長褲嘅噃。但係喺非洲可以話俾你聽，喺我哋試過有啲嘅地方，有宣教士話俾我聽，佢最尊崇神嘅方式就係着條短褲，因為平時唔着褲嘅，佢着條短褲已經係好莊重，尊重神。所以同一個核心價值，你要諗
喺唔同嘅地方點樣去實踐，同埋用乜嘢唔同嘅方式去睇，同埋多角度，即係話同一個特別用啲主題性嘅實踐嘅時候，點樣多角度嘅去實踐呢件事。嗱，我舉其中一個例子呢，就係我以前講過嘅，就係點樣處理衝突。咁衝突嘅好多事發生啦，咁我就試過揾過呢，有4個嘅情況嘅。第一個呢，就係係個信徒主動發動衝突嘅，佢可以唔衝突，佢主動發動嘅。喺咩情況呢？就係保羅對巴拿巴加拉太書。有時呢，就係個衝突係兩個都啱嘅喎。嗰腓利比書嗰2個女士 ，OK， 咁又點樣處理嘅？有啲情況嘅教會衝突呢，係2個中間呢，有啲小人離間誤會喎，咁我揾林後實將。有啲嘅衝突呢，就係一方咧係好有理，但係呢，佢唔去體恤另外一方嘅軟弱。OK， 咁至少喺4個情況嘅，就喺羅馬書14章點樣體貼軟弱嘅。OK， 喺成大段我解咗嗰段，又去 derive 出嚟。如果喺我哋教會今日嚟講係有咁樣嘅情況衝突，我哋應該係點樣處理？幾時係需要主動發起衝突？OK， 你要好確定係大是大非先好。幾時呢？係要雙方呢係俾其他人彼此幫助佢哋2個，咁即係2個都唔站邊，就係2個都係好做緊一條好嘅嘢嘅時候，等等。總結嚟講，成為一個好禱，我有4個嘅建議。第一，你要問清楚上帝係一個點樣嘅上帝。如果上帝係美善嘅，就一定係有用嘅。嗱，我希望你如果覺得聖經冇用嘅時候，你諗清楚上帝喺邊度？上帝係美善嘅 ，good， then it must be 咩啊？造就性。聖經講嘅造就就係可以經世致用。第二呢，就係先睇全面嘅咁樣去睇，先睇樹林，唔好偏食，然後後面先睇細節嘅樹木。唔好偏食，唔好選擇性嘅行動。第三就係多元嘅實踐，你要接受有啲地方係多元，即係多元啊，唔係多餘啊，係多元嘅。嗰實踐係可以有唔同嘅方式嘅，幫助個受災嘅居民。唔同嘅教會係可以做唔同嘅嘢，啱嗎？有啲就真係救災，有啲係幫助佢嘅家人，有啲係做輔導，有啲就為附近嗰啲鄰舍去祈禱。最後呢，就係異中求同，去揾出合身嘅價值。請同我讀最尾嗰句啊，唔該。唔係好押韻㗎啦，但我希望你記得啦嚇。聖經見到上帝就一定咩啊？有得用嘅，社關係用得到嘅。不過視乎我哋點樣做個好禱去用，咁就可以持久用得耐。唔會好似以往我哋嘅歷史裏面起個宏偉嘅教堂，又或者我 justify 我哋而家社會嘅需要去放寬一啲罪惡嘅自由，令到我哋自己用唔到。好，我想分享嘅係咁多，我而家成日咧交俾阿黃博士，唔該。